本身係一隻蛋臭咗，變翻一隻唔臭嘅蛋。係啦，加翻啲芝士臭咗嘅嘢冚翻佢。呢個有啲地獄啊！哇，好恐怖啊！加埋啲熱力咧，攻上嚟啲味走出嚟。有冇洋葱點黯然啊？好難食啊！可能係咁。OK 即係我真心係覺得佢係好食，可以變成一個恆常嘅美食咯。Hi，我係 Ann，係一隻蘿蔔。今日咧就嚟挑戰一啲創意料理。話說咧，近排迷上咗睇一啲烹飪嘅節目啦，跟住又碌下啲電話咧，就發現好多我都好想試嘅。即係我唔可以講佢暗黑，因為我自己覺得，即係我唔係想玩食物，即係我覺得係好創意得嚟咧，應該係好食嘅。咁所以就挑戰一下，係咪網上講得咁特別或者好唔好食咁樣就試下。煮得唔好食，你都唔好嘥嘢喎。煮得唔好食都要食晒佢，係咪？好，今日講下。咁我就整啲暗黑料理出嚟啦。哇！挑戰，認真挑戰。冇錯，冇錯係認真。冇錯，認真地挑戰地獄料理。係啦，講下有邊幾個揀咗嘅會試嘅。第一個咧就係豆豉鯪魚芝士餅。芝士餅嗱，其實係一個餡餅啫， Okay. 即係用芝士溝埋豆豉鯪魚嘅一個餡料咁樣啦。跟住咧，皮蛋 carbonara。呢個仲要係一個外國人即係 create 出嚟嘅，佢食咗話好食啦嚇，OK。跟住最尾咧就係益力多叉燒、黯然銷魂飯，應該都 OK 嘅。係啊，咁三個當中我自己覺得最諗唔到佢係咩味，應該係皮蛋 carbonara 啦，呢個諗唔到，真係諗唔到。咁啊，我哋而家即係啱啱開始啦，試個輕強啲小食先。豆豉鯪魚芝士餅。咁啊，材料講下啦。嗱，呢個豆豉鯪魚芝士餅咧，首先就梗係要我哋加全脂寶，加全脂寶，因為得翻一罐。喺泰國咧就係要即係暗啞底攞下一罐咁先得到呢一個嘅。咁啊，得翻一罐加全脂寶，跟住仲要咧係加 cream cheese 同埋 mayonnaise， 咁啊加多少少 seasoning 啦，我就加啲層次嘅味道啦，就有乾葱。首先咧就將罐豆豉鯪魚避走咗啲油佢先啦，就將豆豉同埋魚咧就打碎佢。佢偷食啊！已經有我知咩味，我知已經有個 creamy 嘅味出嚟啊！我哋要切埋啲薑葱啦，咁攞個 cream cheese 同 mayonnaise 撈埋佢就已經係個成品㗎啦。近排我哋係咁睇謝霆鋒嗰個一帆風塵咧，已經見到個即係豆豉鯪魚係勁多嘅創意料理出到嚟啦。即係佢有一 part 咧係講嗰個便利店點樣去煮嘢，咁係。見到咧，大部分廣東嘅廚師咧都走去攞呢一個豆豉鯪魚，咁同埋嗰個評判咧，阿 Ricky 咧，佢有講過其實佢自己都試過，即係就咁豆豉鯪魚加 mayonnaise 都係一個好食嘅，即係我自己幻想我都覺得應該係好食，即係 creamy 咗，即係 mix 中西合璧少少，應該係唔錯嘅，所以我對呢一個醬係有啲期待。咁啊，加少少糖，少少 cream cheese， 少少 mayonnaise， 喂。謝霆鋒啊嘛，得，應該唔夠嘅。如何啊？可以再多啲 mayonnaise 啊？我見佢好似淡色啲。我覺得可以多啲芝士喎。cream cheese 啊 ？cream cheese 係啊，哇，好好食喎！哇，隻狗入咗嚟。真係好好好食喎！喂，好好食，好好食！你係估唔到啊！呢個唔係中式味定西式味啊？西喎，一啖拍落去唔得要，好夾喎！你冇咗豆豉鯪魚嗰個印象㗎，你係另外一種，因為本身呢個 recipe 係好似西班牙，即係參考西班牙嗰啲魚肉罐頭，再加 cream cheese 嗰個。咁呢個咧？我唔記得咗啲豆豉味咯，但係佢係一個好香，好香嘅鹹香味咯。係啊。呢個真係出色喎。好嘅喎，係咪可以再多啲芝士先？可以再多啲齊，唯美一啲啊！哇，唉，即刻冇咗嗰個劈劈感啊！冇錯。好，豆豉鯪魚醬蓉餅芝士，即係咩啊？即係豆豉鯪魚蓉咯。即係我真心係覺得佢係好食，可以變成一個恆常嘅
美食咯。即係豆豉鯪魚唔係淨開係 party 我覺得整呢個非常之好。唔係淨係炒油麥菜咯，佢冇我幻想中咁鹹咯，即係咁多豆豉 blend 完都 OK 喎。好似啲乾醬嗰啲味，濃到個味濃到好似嗰啲豬肝醬，係嗰個都係好濃味，真係好味。食晒。即係我啲餅都食晒，餅都食我哋有法包喎，係喎，法包整都 OK 喎應該。你當你係謝霆鋒啦，比評語。好 balance。謝霆鋒唔係講 balance 㗎。好啦，而家咧就整皮蛋 carbonara 啦。咁啊 carbonara 你識整啦，就其實就係芝士同 bacon 跟住撈加蛋撈埋落去意粉，咁只係咧多咗一個皮蛋嘅元素，就 mix 埋嘅啫。咁而家咧就首先整咗啲 bacon 先，煎香咗啲 bacon 啦，跟住就再處理嗰個芝士同皮蛋嗰個醬。同埋都好睇，即係個皮蛋嘅質素啦。我自己覺得，因為有啲皮蛋會好，即係好壓嗰啲味咧，我就會覺得好怪啦。咁如果係比較順滑啊，即係流心嗰啲，我估流心嗰啲會好食啲啦。咁當你撒粉嘅時候咧，我就剝咗個皮蛋啦。咁泰國嘅皮蛋咧係紅色嘅。當睇下有冇流心先，哇，好腍啊！誒有㗎，有流心㗎。好專心啊！佢係篤爛佢定叉溶佢咯？佢切咗先嘅，切咗咯。而家叉喺度黐實晒我啲喎。見到都恐怖啊！你夠唔夠試一啖啊？試下。試一啖。未融和到啊！有一個味。咁呢個醬咧，即係將皮蛋、芝士，再加埋兩隻蛋黃撈埋咗之後咧，再加少少嘅意粉水，即係將佢溶埋一齊先。就全部嘢撈埋一齊，就成為咗皮蛋 carbonara。好壓啊！好劇烈嘅皮蛋味。不過仲要加咗啲水落去之後，好激烈啊！呢個味，呢個有啲地獄啊！哇，好恐怖啊！加埋啲熱力咧，攻向你，啲味走出嚟。粉 bacon 意粉係好好味，而家又變成毀咗佢啦。多啲，想得點再加芝士？你攞個夾咁樣，我要好似法國料理咁樣嘅，咁樣一個夾一個圈咁樣嘅。皮蛋 carbonara 完成啦！講完之後都有啲手震。唔係嗱，就臨尾咧熟咗係香嘅，因為聞到啲芝士味，芝士味冚咗個皮蛋味係咪？咁即係話俾你聽，芝士其實仲臭，全靠啲芝士揞住咗個味。而家就係試一試先。你食咁大啖啊？係啊，唔準嘥嘢嘛。係 ，OK，cheers，真。你未食晒5個塊5。咩啊？第一啖已經有個香味啦。係皮蛋瘦肉粥味，突然間 feel 到有芝士加皮蛋，其實係夾到嘅 balance 嘅。有少少嘢，而佢有大量牛乳嗰啲味喎，即係嗰啲都係芝士嚟㗎嘛。你食唔到個皮蛋味咩？食到，但係溶埋咗咧。但皮蛋味冇咗嗰個牙味。冇牙味。好食又未稱得上，唔好食又唔係。即係我覺得佢都夾到嘅 cream，即係因為個皮蛋都係有啲 creamy 啊、流心一劈劈咁樣，咁同個芝士係可以嘅。但係你會唔會叫我下次再整？唔會。唔會。我覺得因為咧佢個芝士同埋嗰啲 bacon 啲油啊冚咗嗰個皮蛋嘅壓味，所以咧連鬼妹都覺得 OK 咯，即係佢會創作呢個料，因為冇咗本身嗰個味咯。冇乜皮蛋感覺。夾到但係唔好味咁樣咯。係夾到，夾到。夾到但係又唔好味。Balance。
本身係一隻蛋臭咗，臭咗個蛋變翻一隻唔臭嘅蛋。係啦，加翻啲芝士臭咗嘅嘢冚翻佢，就冇咗個臭皮蛋，就變翻普通蛋，即係3隻蛋黃咁噶啦，好似。推唔推介大家試下整啊？推介，我整咗。首先唔係唔好食，咁你有時間咪試下咯。就算你唔食，都要請你朋友食。又係方太魚嚟，哇！咩年代？我哋尋日咧食咗好多蛋啊、意粉啊，之後咧已經滯咗。咁而家今日再接再厲啦，第3個菜式就係益力多黯然燒雲飯。你覺得 work 唔 work 咧？應該 OK 嘅。點解？豉油雞翼咁啫。豉油雞翼？唔係可樂雞翼咁啫。首先講咗呢個益力多叉燒係咩做法啦。咁首先咧就將2塊嘅豬排煎香佢，攞蒜蓉煎香佢啦。之後咧，即係個醃料咧個味道咧就係來自於2支益力多啦。再加啲酒同埋豉油，咁啊一路煮，即係燜煮佢啦，煮到佢咧焦脆啊，即係側邊係收晒汁啊，即係甜嘅焦糖化咗咧，就應該變成一個黯然燒雲飯嘅叉燒咁樣嘅，就網上講啊嚇，就食過先知。係咪黯然燒雲飯啊？有冇洋葱點黯然啊？好難食啊！可能係咁。OK。嗱，喺你整呢個豬扒嘅時候咧，我又講一個典故啦。即係我未知道呢一個益力多食譜之前咧，其實我又識個 friend，就有一日就話佢想整可樂雞翼，咁啊整下嘅途中咧，發現咦屋企冇可樂喎，咁佢就靈機一觸，就不如攞益力多啦咁樣。咁最尾當然個味道好奇怪啦，自此就俾我哋係即係作為笑柄啊！即係我雖然我冇食過嗰個益力多雞翼啦，但係都俾我哋笑到面黃咁樣，即係話佢係地獄廚神。嗱，如果呢好前衞啊！其實佢先係創作者係咪？係。即係我哋唔識嘢。始祖係咪？我哋唔識嘢啫。咁如果今次呢一個叉燒好食嘅話，益力多叉燒，你同佢去道歉。你笑佢啫嘛。我同佢道歉。OK，煎翻啲豬扒先。跟住，好啦，煎香咗啲扒咧，就落我哋嘅重點2支益力多，泰國嘅益力多，都差唔多味嘅其實，甜多咯，我覺得。跟住咧就落半支嘅，唔係以益力多過去唔係以益力多樽去衡量嘅半支醬油。粒喎，點為之半支啊？大概啦。跟住就係1樽嘅酒，1樽嘅酒，1樽以呢一個益力多樽為例嘅酒，大概啦呢個煮食嘅嘢。哇，好中意飲酒喎！再落1樽嘅水，好1樽嘅水，跟住咧個依照嘅食譜咧就係話時間不重要。最重要就係全部收晒汁，即係煮到佢收汁。大火、細火、中火、慢火，中火啦係嘛？中火啦，正常你當燜嘢咁樣啦。考氣我而家呆咗，因為佢冇講。咁啊，正常燜嘢速度啦。咁我哋轉頭翻嚟睇下佢嘅情況啦。呢鍋嘢咧話咁快就過咗45分鐘，非常突然。煮緊嘅時候咧，我覺得佢係一個好奇怪唔食得嘅味道，係一個好似嗰啲話梅咁嘅味啦。跟住突然間傳嚟一股燶味，但係我就 feel 到好似有啲叉燒嘅感覺，好神奇。而家開嚟睇下，呢個嚟睇下，我哋係焦咗啊，其實啱啱有啲燶嘅係黐底咗嘅，但係咧嗰陣味咧又真係燶邊叉燒味喎，係上一台啦。係燶咗少少嘅呢一邊 OK， 我哋啲汁都出嚟差唔多乾了啦，你乾晒。哇！但係個聞落個味咧係有種金沙骨嘅味咯，係嘛？我未形容到呢個係咩味？個豬冬味係有，但係你話好叉燒味咧？因為又冇叉燒醬嗰個香嗰種香料味啦。面嗰度膠地、糖地係似嘅，但係因為冇醃到入邊個肉，同埋咁樣煮有啲柴啊。係啊，好柴。黯然銷魂飯完成。
係樹金沙骨咯，係翻收沙骨多啲。但係比我幻想中好食嘅。但佢益力多本身我好驚佢係即係結塔塔同埋白色好似奶嗰啲感覺，會唔會整到好怪啦？冇喎，又冇喎，佢真係令到個面係焦糖化咗咯，焦香味，燶燶味，燶邊叉。其實佢就係想複製嗰個燶邊叉啫，我覺得呢個樣就好似好啲。我啱啱食嗰個比較瘦就好 dry。即係你唔想慢慢醃肉咧，唔識煮飯嘅人咁啊，倒個益力多就複製咗嗰個燶邊嗰個焦糖蜜糖邊。但係你係追求一個真係叉燒味咧，其實係複製唔到。但係我覺得係 overcook 咗嘅，因為真係燶咗嘅。如果冇咁燶咧，可能會好少少。唔係咁，你覺得呢個叫唔叫成功先？即係唔係叫叉燒，但係我覺得成功嘅。整到一個得意味道嘅肉。係啦，又唔係難食，即係唔係難食咁啊 OK 啦，可以嘅。有時間整叉燒就直接整叉燒啦。係咯，係咯。咁點解要用呢個益力多咧？所以我覺得佢依嚿唔係叫叉燒。OK，益力多肉，益力多肉完成。最尾就係覺得都幾好玩嘅，即係你試咗唔同嘅 combination，原來都有啲特別嘅變化咯。咁啊，我自己其實都中意煮嘢食嘅，希望再有下一輯，或者你哋可以留言。有啲咩暗黑料理，或者想我哋試下啊？教埋我哋點樣煮，即係好似我細個咧，好中意睇嗰啲咩火頭仔昆布咧，出賣年齡。就真係好中意睇嘅，令到我好中意煮嘢食。就係咁啦，好，下一輯下一個地方啦，下一條片再見啦，記得去 like 同埋 comment 啦，subscribe 我哋 channel 啦，拜拜。